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嚟到 Andy's Workshop。今次想同大家講下呢幾款嘅電器裝置有咩分別。咁呢幾款電器裝置咧，分別係 MCB、MCCB、ELCB、RCCB 同埋 RCBO。咁之前咧，我亦都製作過幾條短片咧，係講關於 MCB、RCCB 同埋 RCBO 嘅結構、工作原理同埋佢哋嘅應用嘅。咁我亦都將呢幾條短片嘅 link 咧擺咗喺今日嘅短片下邊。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 click 入去睇翻嘅。嗱，咁首先講呢個 isolator 啦。isolator 嘅中文就係叫做隔離器。咁其實佢嘅作用咧係好似一個電掣咁樣，將入嚟我哋屋企嘅市電咧，同埋我哋嘅屋企嘅電器咧係分隔開嘅，即係相當於一個開關掣咁樣。跟住呢一款電器保護裝置咧，就叫做 MCB。咁 MCB 個全名咧就叫做 Miniature Circuit Breaker，中文名咧就叫做微型短路器。嗱，咁 MCB 咧通常就係安裝喺我哋個配電箱入邊啦。咁市電入到嚟我哋屋企咧，就先經過一個 MCB 啦，然後去到幾組嘅 RCCB 啦，然後再經 RCCB 之後咧，亦都去到幾組嘅 MCB，然後先至去到我哋嘅插蘇位啦，或者係去到我哋嘅家庭電器嗰度嘅。咁 MCB 主要嘅作用咧，就係話防止呢個短路啦，或者係如果有呢個過載情況，即係話電流過大嘅時候咧，佢亦都產生呢個保護作用，將呢個電源斷開嘅。嗱，咁如果從外形嚟睇咧，MCB 同埋 isolator 咧個外形咧係極為相似嘅。喺功能上邊嚟講咧，呢個 isolator 同 MCB 咧就有好大分別啦。咁 isolator 咧，頭先講過咧，其實係佢係一個主要係一個開關嘅作用嘅啫。但係呢個 MCB 咧，佢有一個保護作用嘅，即係話當呢個有過載電流產生或者係產生呢個短路嘅情況嘅時候咧，佢就會起呢個保護作用，將呢個電源斷開嘅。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從外形上嚟到分辨呢個 MCB 同埋 isolator 咧？咁如果我哋細心啲觀察咧，就發覺咧 MCB 上邊有一啲符號咧，係表示佢呢個 MCB 入邊咧係會有呢個保護電路喺度嘅，即係好似呢度呢啲符號咁樣。但係呢個 isolator 咧，就佢只係有呢個開關掣嘅符號喺度嘅啫，但係佢就冇呢個保護電路嘅符號喺度嘅。咁兩者咧喺度睇出嚟咧係會有分別嘅。咁另外一款電器保護裝置咧就係 MCCB 啦。咁佢同 MCB 咧嗰個功能咧係非常之類似嘅。MCCB 嘅全名叫做 Multi-Case Circuit Breaker，中文就叫做無柱式斷路器。咁佢嘅作用咧就同 MCB 差唔多嘅，佢都係有呢個過載電流保護啦，同埋有呢個短路保護嘅。咁佢兩者最大嘅分別咧就係 MCCB 嗰個 dripping current，即係話嗰個跳脫電流咧係可以調校嘅，而呢個 MCB 咧係唔可以調校嘅。嗱，咁呢個表咧就可以表示到 MCB 同埋 MCCB 最主要嘅分別。嗱，咁 MCCB 嗰個current 咧，即係話嗰個電流咧就係大好多嘅，大過 MCB，同埋佢嗰個 breaking capacity 都係大過 MCB 嘅。而 MCCB 嗰個tripping current 係可以調校嘅，而 MCB 咧係唔可以調校。咁一般嚟講咧，應用範圍咧，MCB 咧就應用喺家庭式嘅電器啦，而呢個 MCCB 咧就係比較大型啲嘅，譬如好似工業或者商業嘅樓宇咧都係應用到 MCCB 嘅，因為佢嗰個breaking capacity 係大好多啊嘛，所以咧就應用喺工業啊或者商業嘅樓宇上邊嘅。而嗰個體積嚟講咧，MCCB 咧都係會大啲嘅，而價錢咧就當然會高啲啦。
咁跟住嚟介紹呢一款咧，就叫做 RCCB，英文叫做 Residual Current Circuit Breaker，中文叫做剩餘電流動作斷路器。咁佢嗰個功能咧就係、其實佢係偵測呢個 live 嘅 current 同埋 neutral 嘅 current，即係話咧，如果呢 live 同埋 neutral 嘅電流唔一樣嘅時候咧，佢嗰個入邊嗰個保護電路就會起動咧，就會斷開呢個電源，就產生呢個保護作用嘅。咁個靈敏度咧就係、非常高嘅。譬如你個漏電電流係30 mA 或者係100 mA 咧，佢就會有呢個保護作用就會產生㗎啦。咁由於佢係偵測呢個 live 同埋 neutral 呢兩條線嘅電流咧，所以 live 同 neutral 呢兩條線咧一定要通過呢個RCCB，然後先可以起到呢個保護作用嘅。嗱，咁呢個圖咧可以顯示到 RCCB 嗰個工作原理啦。咁頭先講過咧，佢係偵測 live 同埋 neutral 兩條線嘅電流嗰個分別嘅。咁假設如果有漏電情況產生咧，咁兩條線嘅電流咧就會唔一樣㗎啦。譬如好似呢個圖咁啊，譬如有一個人接觸到一個電器，佢呢個電器係會有漏電情況產生嘅。咁假設有6 mA 嘅漏電電流經過人體咧，去翻 neutral 呢一邊，咁變咗咧佢嗰個偵測 neutral 同埋 live 嗰個電流咧，就會發覺係兩者嘅電流係唔一樣，咁就啟動咗入邊嗰個保護裝置咧，就會斷開呢個電源㗎啦。嗱，RCCB 咧通常喺配電箱入邊咧就係咁樣安裝法嘅。譬如假設以呢個圖為例咧，咁佢有兩組啦，每組就經過一個 RCCB 啦，然後去到呢個MCB 啦。咁跟住介紹呢款咧就係 ELCB，ELCB 嘅全名叫做 Earth Leakage Circuit Breaker。咁呢一款電氣保護裝置咧係比較舊式啲嘅，咁佢中文名咧就叫做接地漏電短路器。咁佢工作原理咧其實就係偵測底線上面嘅電流嘅。咁即係話如果有漏電情況發生咧，咁嗰個底線咧就會有電流流過嘅。咁換句話講咧，嗰個底線咧就一定要通過呢個 ELCB，咁然後先可以由呢個 ELCB 偵測底線嘅電流咧嚟達到呢個保護效果嘅。但係佢個靈敏度咧同 RCCB 相比咧就低好多嘅。咁佢亦都分兩個類型嘅，一個就係電壓型同埋電流型嘅。嗱，咁呢個表咧就可以列出咧 RCCB 同埋呢個 ELCB 嘅分別。咁呢度講 ELCB 咧係講電壓型嘅 ELCB 啦。嗱，咁 RCCB 咧係偵測 phase 同埋 neutral 嗰個電流嘅，即係話睇下呢兩個電流係咪平衡，即係話係咪大家嘅電流係咪一樣。而呢個 ELCB 咧係偵測底線上邊嘅電壓。咁呢個 ELCB 咧係需要一條底線通過去啦，然後先可以做到呢個保護作用啦。咁但係呢個 RCCB 咧係唔需要嘅，佢淨係需要呢個 phase 同埋 neutral 呢兩條線嘅啫。咁個準確度咧就 RCCB 咧就會高好多嘅。所以咧而家通常嚟講咧，啲人都會安裝呢個 RCCB 嘅，就好少人用呢個 ELCB。咁頭先講過啦，MCB 咧佢有呢個過河電流保護作用啦，同埋有一個短路保護嘅作用。而呢個 RCCB 咧係有呢個漏電保護作用嘅。咁如果我哋想有呢個 MCB 嘅保護作用，亦都想要呢個 RCCB 嘅保護作用嘅話咧，我哋就要安裝呢兩個電器保護裝置啦。咁如果我哋唔想裝兩個電器保護裝置，我哋淨係想裝一個，而可以做到兩個保護裝置嘅效果嘅話咧，我哋就要選擇另外一款嘅電器保護裝置啦。
呢款嘅電氣保護裝置咧就係 RCBO，全名咧就係 Residual Current Operated Circuit Breaker with Overcurrent Protection。咁佢中文咧就叫做過載流電短路器。咁即係話呢個 RCBO 咧，其實佢係集合咗 MCB 同埋 RCCB 嘅功能嘅，即係話咧佢有呢個短路保護啦，亦都係有呢個過河電流保護，同時亦都有呢個漏電保護嘅。咁佢就係集合咗呢幾樣功能於一身。咁所以咧就我哋淨係安裝呢一個電氣保護裝置咧，就可以代替咗 MCB 同埋 RCCB 啦。咁今日呢條短片就講到呢度。如果你喜歡我條短片咧，俾個 like 我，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share 我嘅短片出去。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